3分鐘到蘋果園啦。好大啊！清心苑蘋果，哇，大到啊，好似塊面咁大啊！細個少少嘅就係叫金紅色蘋果，早生富士蘋果，真係好香甜爽脆多汁。我哋嚟呢個市場度買海鮮扇貝食，重葉蟹5500，切咗之後就咁樣開開俾你啦。雞泡魚，先買海鮮，就租佢啲燒烤爐500yen一個人，限2小時。全部買咗15,000yen。扇貝，試下呢個雞泡魚600yen。呢個成隻手掌咁大嘅，唔知咩。松葉蟹5500yen。我哋嚟到岩手縣大野，夜媽媽入嚟，哇！原來係好靚嘅，係一個牧場嚟嘅。原來得1層高嘅啫，唔係好多房嘅啫。呢度係岩手縣嘅大野牧場，我哋琴晚係喺呢度住。市區要排2個鐘先有得食嘅依家。唔係呢一個牛舌餐就有5個極好嘅牛舌，有湯啦，有沙律啦，2850yen。呢一間咧喺市區咧要等2個鐘頭先有得食嘅。我哋嚟到呢個仙台嘅，仙台係住一晚，好靚。琴晚我哋嚟到仙台入住呢個酒店，側邊有個好高嘅觀音像，佢個方向係向住太平洋，係當年311大地震14年前嘅時海嘯嘅時候係死傷無數，石卷啊、松島啊嗰邊係重災區。呢一間係全日本最好食嘅麵包店，我哋入去買啲嘢食下先。青葉城址係起咗400幾年㗎啦，係公元1600年已經存在㗎啦。當年嘅地基嘅石柱係400幾年前遺留落嚟嘅舊址痕跡。烏龍嘅拉麵係好出名嘅，時常都要排2個鐘嘅，呢碗係950yen。首先咧就要飲一啖佢嘅湯，嘗試下佢嘅鮮味，跟住又食啲麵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仙台嘅松島。我哋會沿住呢條橋行呢個島1個圈，呢度出名就有好多好細個嘅島嶼啊！呢度係面向太平洋嘅。當年呢個海嘯嘅時候咧，311嘅時候，啲海水沖過呢啲石角，又去到3、4樓先至冇事嘅啲人。我哋要過呢個福浦橋，200yen一個人。最前面呢一度咧，呢個方向嘅遠處係石卷。
當年大海嘯嘅時候咧，啲海水一路向呢度湧到去呢啲石壆上面，然後衝過晒落去，係去到3、4樓先至安全。呢度都有破壞，不過唔夠石卷重災區咁犀利。松島係日本三景之一，松島灣內散佈着260幾個大小島嶼，每個島上面都長滿松樹。天台返到東京5粒鐘。我哋回程咧係避開行呢個海邊，我哋係蓄意行呢個山路，係避開呢一個福島第一核電廠嘅輻射。呢度有好多大山阻隔，好安全。